大家好，我係沖神，歡迎收睇《沖出嚟遊》。唔知道西裝喺大家日常生活入面佔比有幾重呢？有好多人呢係工作嘅需要，有啲人呢係出席重要場合，又或者重要日子嘅需要，有啲人呢係為咗增加氣場、專業感，甚至係扮型扮靚嘅需要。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啊，尤其係男人，一件啱身嘅西裝呢，絕對可以為你加好多嘅形象分㗎。留意翻個重點啊，加分嘅重點呢係啱身。所以有句詞語咧叫做西裝筆挺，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。老老實實啦，我就係一個比較難買西裝嘅人。至於原因呢，你睇晒成條片可能就會明白噶啦。咁如果你都有同樣嘅問題，又或者你都想有一件絕對啱你身嘅西裝嘅話呢，你就一定要睇晒今日呢條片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可能會後悔嘅。今日呢，我哋嚟到呢個金鐘環大廈，你唔好以為我鬼鬼祟祟，其實因為我未入去啫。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角阿馮生啊！馮生洋服高級私人定製，咁係咩玩法呢？咁今日跟我嚟話你知啦。誒，你好，你好，我係周生係咪？馮生洋服，係啊咁啊，你就係馮生？我唔係，我係洪小姐，馮生喺呢度，馮師傅。係馮師傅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咁啊，我知道呢度有私人定製啦，係啊，咁就想嚟感受一下私人定製到底係點樣玩法？度身定做㗎，冇錯料同款式選擇好多，而且我哋呢邊全部係現場裁剪嘅，你睇得到。呢邊全部都係客人做好嗰啲料啊，咩都有。我哋呢度全訂製嘅，從度身開始揀布料同埋裁剪，全部係我自己一個人做嘅。係已經做咗40幾年啦。係。所以你今日揀到你中意嘅衫咧，過份俾我。而且咧，我哋做咧就係一次過啊，唔使試身。一啲玻璃本，你可以試下呢邊請。你有冇自己諗法？中意咩顏色啊？其實款式同顏色我都係諗住等你介紹俾我聽。咁你翻工着定係結婚着㗎？我翻工着或者有陣時咧會有一啲場合，譬如飲宴啊咁樣。呢啲顏色暗格仔啊，係類似咁樣嘅花嘛，因為你皮膚都白着，呢種顏色都好睇 casual 啲咯，就係啦。你對嗰啲材料有冇要求？做咩價錢嘅質地啊？我諗係睇價錢嚟揀材料嘅。係啊，因為都係咯，好少人好因為近咁睇我啲衫。因為我呢邊好多選擇，我咁樣攞料俾你睇咯。好啊好啊。呢邊坐咯。好啊。嗱，我又唔知道嘅，我第一次嚟，咁我就想話，如果我想訂製西裝，點樣入手揀布料好呢？嗱，平平地有冇啲經濟選擇？譬如有啲人畢業生啊，或者真係純粹可能着一兩次嘅。有，因為我呢度材料嘅選擇好多，佢唔同材料有唔同價錢。咁呢個就經濟啲嘅質地，你去睇下。好啊好啊。哦，呢個就係入門啦。係。哦，咁就單色正色比較多嘅。咁因為如果靚少少呢？咁就係呢個質地1688，佢選擇就多花色啊。如果我想再靚啲，唔想失禮人嘅，再去飲嘅，咁有冇選擇呢？仲有一個1980個頭撐咯，質地又靚啲咯，佢帶埋嗰啲絲㗎。呢一本就全部都係進口料。進口啦。呢個就可能係啱你潮流咯，而且係純羊毛㗎，100%。睇埋個2680先。呢個都係純羊毛，佢都有唔同嘅花色可以選擇。高級啲啊，呢個係意大利料。意大利料。意大利料呢個牌子料嚟嘅。好啦，就咁先啦，唔好睇咁多啦。2000 years later。哇！經過一輪選擇之後咧，都真係好選擇困難啦。頭先見到有好多啦嚇，咁我哋最後咧揀咗呢個。好啦，嗱咁啊西裝我哋又揀好晒啦。咁而家係咪仲要揀埋件恤衫啊？係，恤衫係送緊面同嘅質地，你去睇下咁多花色可以揀。係。嗱，咁我又想問啦，我揀咗呢個布料啦，咁我點樣揀一件啱我身或者啱場合嘅西裝呢？即係有啲咩場合啲人會馬甲3件頭，有啲咩場合會1粒紐、2粒紐、3粒紐、雙襟、單襟，可以介紹下啲版型俾我哋睇喎。可以啊，如果你做嘅話係呢個格仔 casual 啲嘅話，可以做翻1粒紐，係關兜領去啱啲。帶你去嗰邊睇下個款式咯，有好多款式可以揀下。好，呢種係孖襟㗎，孖襟款同呢個都係孖襟，呢個係1粒紐個款式。如果你着嘅話，着1粒紐係最啱你㗎，顯到你高挑啲，而且顯瘦啲，比較靚啲。呢種就係2粒紐個款式，但係2粒紐嘅身長係重啲，唔係幾啱你。我建議你做1粒紐款比較
啱你着。一粒款就類似咁樣，你過嚟呢邊睇下，呢個就係一粒紐嘅款，呢個就係一粒紐款，而且係兩邊開叉㗎，都啱你兩邊開叉㗎。OK， 企直。因為我有親自幫你度，而且咧都係我親自幫你裁。請問你貴姓啊？姓鐘，鐘先生嚇。係。我哋咧嗰個衫咧已經全部到完啦，布料已經確定咗啦。而家咧我就再復述一次俾你睇下。咁我而家俾咗錢之後，有冇啲咩憑證單據俾我攞翻走㗎？好嘅，依家咧通常咧，我哋全部係用嗰個手機咧影一個相，再去存金作為收據。依家咧我唔使攞單，第日你過嚟唔使攞嚟攞去，比較麻煩。呢個係一個騙證嚟嘅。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OK。好啊，咁我哋揀好晒啲嘢，我想問下套衫幾時有得攞咧？你急唔急㗎？如果唔急，通常係3個星期。如果急，我諗住下個星期着最快。咁就1個星期俾你咯，幫你加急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1個星期後見咯喎。咁到時做好 WeChat 通知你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就過嚟上嚟攞咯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多謝啊。好。喂，話咁快1個星期啦，我哋而家要嚟認唔認得先？攞衫。跟住我走。Hello， 鐘生你好。你攞衫嘅。好，你件衫做好啦，我攞俾你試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呢個就係你套衫做好啦，1個星期就攞俾你啦，加急。你試下，試埋恤衫同褲，西裝攞出嚟，出埋做。好。入對面試，嗰邊試。OK。着起身感覺點樣？都幾修身喎，哇！靚仔，修身不緊身，係嘛？係呢度而且好舒服，舒服嘅。入邊咧好多細節嘅嘢，我可以介紹俾你。因為我哋呢件衫咧係全訂製嘅，唔係套買衣嚟嘅，照你嘅心水做嘅。所有嘅地方全部係對晒格仔咯，係嘛？呢啲手工好精細嘅嚇。係呢啲紐咧係結構啊，寓意係步步高升啊，真係好靚喎！背後紐天然嘅紐嚟嘅啊。呢個咧就咧呢度咧係馬蹄袖，馬蹄袖啊，就係前面着出嚟之後咧呢度唔會揞住呢個位置，而且咧恤衫咧會突出嚟1公分咁樣嘅標準，睇下好靚喎，係嘛？咦，咁呢個袋係咁得意嘅？呢個係咩袋咧？呢個係香水袋啊！有時我哋出汗嗰陣時咧，有啲香水紙巾咧擺喺度，或者咧有時擺嗰啲筆擺喺度。呢度咧可以擺卡片啦、銀行卡啦。呢個入邊咧度可以擺嗰啲銀包啊都可以。呢度咧全部對晒格仔啦。呢個細節嘅嘢咧，我哋已經做幾廿年啦。對我哋嚟講咧係基本嘅要求嚟嘅。另外咧呢個入邊咧有一個帶。嗰個係通風帶嚟嘅，有時坐喺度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扯住嘅，唔會揈起嘅，咁樣就着出嚟會服啲嘅。呢個袋咧係樹葉袋嚟嘅，寓意係一帆風順啊！好啦，西裝就搞掂啦，恤衫亦都揀埋啦。嗱，佢哋咧會送一條呔俾你嘅，咁啊等我揀埋佢先。呢種就比較淺色啲咯，陰啲咯。咁就呢隻顏色咯。如果我想自己俾錢買多條，咁幾多錢啊？80蚊一條，都好大呢個，係呢條係送㗎，套餐裡面送㗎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咁我而家就執翻啲嘢走㗎咯喎。係啊，你可以除低，我幫你包起嚟就 OK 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啱生眼。好。以後你瘦咗或者係肥咗，隨時去拎翻嚟訓褲或者。冇問題。係鬼紮都冇問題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唔使客氣。好，呢隻衫幫你裝好。唔該晒，洪小姐，唔該晒。唔使客氣。唔該晒，老闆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，下次有需要再過嚟。一定，下次再揾你。好，走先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成個訂製嘅流程咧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嗱，可能大家喺坊間都有試過一啲訂製嘅西裝，但係我相信你都唔難發現，其實佢哋都係喺一啲標準碼度拎一個最近你嘅 size 去改出嚟嘅啫。
但係呢度呢，就係由你揀布、揀款、揀版型去到度身、裁剪，係由呢位西裝行業40幾年喺香港都浸咗10幾年以上嘅上海師傅馮師傅同你一齊打造出嚟㗎，包保你啱身之餘，之後肥咗瘦咗都仲可以幫你改翻啱佢。個重點係咩呢？成件事揀翻塊好少少嘅布，講緊呢都係千零蚊呢就有交易啦。咁我相信一啲都唔過分啦。嗱，咁好啦，鋪頭名、地址、微信號呢，我都放翻晒喺畫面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自己去揾佢哋啦。地點喺金鐘環大廈上面，福田呢坐2個地鐵站就到噶啦，超級方便。佢哋呢唔單止有男士嘅西裝噶，女士西裝、禮服、旗袍都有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去到響我朵嘅話呢，分分鐘有意外驚喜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今日介紹呢去到呢度就完啦。繼續關注我，收睇更加多吃喝玩樂嘅資訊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